咩啊？你想咩啊？我而家有幾多個 subscribers 啊？咩啊？有幾多個 subscribers 啊？我唔知道幾多 subscriber 喎，20個咯可能。做咩啊？你想要多啲 subscribers 啊？嚇？咁你要拍啲片好睇先得嘅喎。你拍啲片好唔好睇啊？嚇？咁爸爸叫啲人 subscribe 你個 YouTube channel 好唔好啊？咩啊？冇人 subscribe 你，因為你拍啲片唔好睇咯。好好睇啊！好好睇？肥咯。咁你咪想爸爸叫啲人去 subscribe 你個 channel 啊？係咪啊？你想你望我呢度啊？望我呢度啊？你叫啲人 subscribe 你個 channel 啊 ？OK。好。個狗牙，我眼鏡都畫咗面嘅。冇。點解嚟㗎？咦，唔係咁嘅啦。佢係一個咧豆芽花朵綠北豆本吓？唔係啱啱讀過噶咯喎。花淋水豆芽泥土。OK， 都係講嘅。小學升咩小學？升上小學1年級啦。媽媽來為他買了一喂哥哥的校服，我都我嘢，我就係識國語嘅嘢。爹哋呢個係咪？我諗嘅。係咩？咁如果呢個咧，呢個坐小巴要8蚊，咁要點樣？你哥哥教阿妹啦。要點先可以有8蚊？妹妹試先，妹妹試，你估等妹妹試先。你試下先，你試先。你同我聊緊啦。嘅嘛，咁要加多一。要7同1。唔係，要呢個同埋呢個。啱啦。呢個同呢個係幾多錢？因為咧，香港有冇$7㗎？7元，所以咧就要揾5元同埋2元，跟住加多一個係1，跟住就8元咯。咁如果呢個咧，如果呢個咧，如果坐 ferry 咧嚇，2加幾多？2加2咯。咁邊個最貴？的士。哦。的士。OK，好啊。